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今晚我諗住整一個甜甜酸酸、好開胃又好好送飯嘅餸啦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2塊大概700個 gram 左右嘅豬頸肉啦。咁我今日買嘅2塊豬頸肉呢都比較厚身㗎喎。咁我會喺中間劏開咗佢，先至再切嘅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豬頸肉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切好咗啲豬頸肉之後，我會用1/4茶匙嘅鹽、1個茶匙嘅粟粉、1個茶匙嘅油，將啲豬頸肉醃一醃佢先。等佢有個底味先啦，同埋我會將呢一個餸嘅所有食材用料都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如果各位有興趣煮呢一個餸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豬頸肉醃咗大概15分鐘之後就差唔多噶啦。咁我會用個中大火，將大概1個湯匙左右嘅油燒熱咗佢，跟住將豬頸肉擺落嚟煎一煎佢，再轉用個細火，大概每邊煎佢3至5分鐘左右啦。我要煎到佢兩邊都金黃色嘅，咁樣呢，一陣啲豬頸肉食落先至會食到好香嘅油香味㗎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煎緊豬頸肉嘅時候，我會嚟教埋個醬汁佢啦。我會用2個湯匙嘅糖啦，2個湯匙嘅紹酒啦，2個湯匙嘅豉油，3個湯匙嘅番茄醬，1個茶匙嘅茄膏，50ml 嘅清水嚟搞呢一個醬汁嘅。隔離啲豬頸肉已經煎到好香咯喎，睇下啲豬頸肉煎到金黃色，又香四溢，係咪睇到都已經好想食呢？呢個時候我會將豬頸肉夾起咗佢先，再將啱啱較好咗嘅醬汁倒落嚟煮下佢。我要將個醬汁煮到佢結身濃郁嘅，咁樣啲醬汁先至可以完美地掛喺食材上面㗎。煮到而家你哋見到嘅狀態就差唔多㗎啦。咁就將啲豬頸肉倒返落鑊，翻炒均勻佢，等啲醬汁掛喺上面就可以起鑊㗎啦。哇，好香啊！睇下每一嚿豬頸肉都俾醬汁包住咗，顏色都已經非常之誘人啦。咁等我落返少少綠色嘢嚟裝飾下佢先。咁我唔客氣啦。好好味啊！啲豬頸肉一咬落去，啲油香就喺個口入邊綻放咗出嚟啦。而酸酸甜甜嘅味道，又令到豬頸肉食起上嚟完全冇油膩嘅感覺喎。充滿咗肉汁嘅豬頸肉，食落係爽口又嫩滑㗎喎。淨係你哋睇住我食，梗係唔得啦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整呢一個咁簡單又開胃嘅餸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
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